我自己本身都係退咗休，我覺得唔好退咗休之後呢，就係話自己老人家啦，我咩都做唔到。其實係退而不休，你揾到一個目標，你就擺時間落去做嘢，係唔會一朝一夕學到翻嚟，不斷向上，不斷學習。我都係咁樣鼓勵啲學生，所以我見到佢哋有今日嘅成果，自己都好開心。咁其實而家都睇到嘅成效都好高咯。咁其實大家同學咧繼續努力咯，咁繼續咧再繼續多啲參與呢啲課程，咁對佢哋嚟講咧都可以增加佢哋嗰個社交活動啦。咁所以好希望佢哋可以繼續參加呢啲活動。我能夠有今日可以喺呢度展示我哋嘅作品，係傳教順安中心奇藝文青長者作品嗰度幫我哋展覽嘅。入邊啲姑娘啊、導師啊，個個都好好嘅。其實我哋開頭學都唔識嘅，乜嘢都唔識嘅，但係佢哋教得我哋好好，我哋個個長者都好開心嘅喺度學嘢。其實我好細個咧就中意畫畫噶啦，咁一路咧人生開始結婚湊仔，咁到而家咧有時間空落嚟啦，嚟到順安長者中心，咁啱啱有一個奇藝文青。所以我好有機會學咗咁多畫，學咗以前唔識嘅嘢，補翻以前嘅夢想。你只要去做，踏出第一步，你就可以做好多嘢噶啦。我後生都冇學過畫畫嘅，係退咗休之後先學嘅啫。就算你初初可能係冇咩興趣嘅，但係你畫下咧，你就知道你個興趣原來喺畫畫嗰度，好開心嘅，真係好開心。因為將你學到嘅嘢表達翻出嚟，發夢都冇話我畫到呢啲畫同埋寫到呢啲字，因為我字都唔識嘅，所以我而家畫到呢啲畫，我好開心。就好多謝中心請啲老師教我哋學，因為我哋自細我都冇話諗到話畫到呢啲咁嘅畫。我希望嗰啲長者咧唔好話自己老咗學都可以做到啲嘢出嚟嘅。但係人哋話我老，我唔認老㗎，我都繼續畫畫寫字。即係由零開始到而家係好有滿足感嘅，有一個大家庭，我哋好好嘅，個個都同埋啲導師都好。喺嗰個導師訓練班嘅過程之中咧，我哋都學識咗好多嘢。咁老師又都教我哋學以致用。我哋大家都可以教學相長，喺佢哋身上我都學到好多嘢。